做出嘅顧客人嗰改變啊，做法簡單，睇人一直都中意食嘅，皮香肉嫩，比拍隻雞啊，煎雞行好食，炒醬嘅。係姐今日整咩靚餸食啊？今日做嘅咧，顧客人嗰雞俾你食下。咩叫顧客鹽焗雞啊？顧客人嗰雞咧，係用人炒出嚟，而且係用焗蛋焗出嚟。咁樣咧，主要攞個雞皮焗，雞皮肉咧貼好食個法咧，再加啲就係中意食鵪鶉湯埋。雞皮食乾之後咧，將滾水淥啊，其實一皮出得勁滋嘅。嗱，淥好啲雞腿咧，你睇係太滾水嘅嚇，喺廚房自然滾水嘅。嗱，唔係乾之後咧，再用風扇吹下嘅，當滾下水分嘅啊，但係水唔係鹹嘅。嗱，咁樣咧，係將你嘅體力可以飲，熱料多用，平時係焗海鮮啊，焗蝦蟹啊，配合之類都好方便咧。嗱，配料咧而家搭配好嘅，有八角啊、龜皮啊、花椒啊，種嘢都好方便啦。嗱，顧客人嗰計咧要聽炒人嚟焗咧，其實到落嗰個炒啊嘅嚇，好香喎，到落都聞到喎。哎人咧炒件面面發黃炒香嘅先得啦，嘅啦，冇人睇貨話咩炒완香料咁濃啊，好香喎。嗱，咁咧先該倒隻焗嘅啊，嗱，哎人咧先放落嚟，好平嘅。嗱，然後咧將乾滾水啲雞皮放埋落嚟。嗱，將啲鵪鶉湯咧放一邊邊嚟，嗱，然後咧啲班人咧先鋪上上面嚟，使大面都均勻入味啊。嗱，放好之後咧，先係鉗開佢，嗱，用戰火最細嘅火嚇，焗佢20分鐘，減火之後焗佢5分鐘先得。噔噔噔噔夠鐘，哇，一起甜甜啊！哇，焗出啲鵪鶉湯睇原汁含個靚，一汁咁香飽，原汁原味。嗱，然後啦，焗出咗嗰人個雞皮啊，這一羹嘢炸切落去炒燜椒啊！嗱，即係你加種醋豉就得啦，豉啦留完解釋咧，燒個防片，哇！啲嘅雞皮啊，真係嫩乜多切喎，哇！好嘅，上高啊，食成這樣啊！嗱，碗開咧出豉後嚟啦，食出咧出方便一小朋友啊，留完解釋，嗱啲咧即係香料嘅嚇，唔俾邋遢嚟嘅嚇，做出一計咧，即係皮香肉嫩，鹹香肉味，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條。